花少少時間講少少歷史先。喺90年代初期呢，我就仲未入行嘅，係一個標準嘅車迷嚟嘅。咁當時呢，冇得上網㗎嘛，你要索汽車嘅資訊呢，唯有買車書啦。咁我當時呢，買得最多嘅呢，就係香港版嘅 Car and Driver 啦。好記得呢，91年嘅11月號呢，出現咗一個好難忘嘅封面啦，4部日本跑車，包括咩呢？ GTR 啦、NSX 啦、Fair Lady 啦，同埋我一部當時唔太認識嘅 GTO 啦。時至今日呢，呢啲所謂嘅4大天王、5大天王啊，包括 RX7 啊，已經俾香港好多其他傳媒測試過，唯獨是呢 GTO 呢，冇乜人講。而我從事咗咁耐以嚟呢，所有車我都揸過，唯獨是呢 GTO 呢，從來未揸過。咁我當年咧係死僆仔嚟噶嘛，冇可能買得到真車嘛，為咗慰藉自己，咪買呢部雙星嘅1:24 GTO 咯，都係 GTO 嚟噶嘛，仲擁有到而家添，不過都未砌。今日咧，除咗呢部模型車之外咧，真車都喺我面前啦，仲可以測試添啊！喺90年代初期咧，就係日本汽車經濟最蓬勃嘅時期啦。每一間車廠咧都不惜工本咧去做一部超級跑車看住個門口嘅。咁30咧就喺嗰個時候咧炮製咗 GTO 呢部車啦。GTO 喺佢哋嘅意思咧就叫做 Gran Turismo Omologato。咁講到 GTO，你會諗起好多車都叫 GTO 啦，法拉利又 GTO 啦，Pontiac 又 GTO 啦。咁所以咧GTO 呢個名咧，只係用喺日本同埋歐洲嘅啫。喺北美咧，甚至香港地區咧，叫另一個名3000 GT。GTO 嘅發展咧，大概從90年開始啦，由呢個 concept car HSX 同埋 HSR 演變而成嘅。而佢嘅姊妹車廠 Dodge 喺當時咧，亦都製造咗一部叫 Stealth 嘅車款出嚟啦。機械結構所有嘢其實咧，即係 GTO 換個章咁解嘅啫。GTO 咧嘅編號咧就係 Z16A 啦，咁共分成3期嘅。簡單講，頭期就係90至93啦，第二期就係94至98啦。第3期就係99年啦，最後咧為咗北美市場咧，亦都推出咗呢個硬接頂嘅版本啦，但係產量非常之少嘅。我個人最中意咧，一定係第一期啦，因為點解咧？美好嘅揭燈只係出現喺第一期，往後咧都變成明燈嘅設計。我個人就覺得唔靚咯，吉燈先係精髓噶嘛。喺嗰個年代咧，我係好中意咪啲設備，咁啊發現 GTO 嘅設備咧真係好唔簡單咯，仲可以話比同級嘅車咧先進好多，震撼好多。包括啲咩咧？有個叫 Active L 嘅前擾流裝置啦，佢高速下會自動降低啦，尾翼亦都會喺80公里之下打斜咗啦。呢個車有4輪驅動系統之餘咧，仲有4輪轉向系統。避震係可以調校，喉聲係可以調校，非常之先進，其他車冇。所以當年呢部車咧嚟到香港賣嗰陣時咧，定價係80幾萬，就算咧平少少都要差唔多70萬先可以買走佢。GTO 嘅車廂咧亦都係玩先進、玩破格嘅。咁嗰個年代咧 ，airbag 都係啱啱開始盛行啦。GTO 一早已經裝咗啦，所以佢個底盤咧非常之大啦，咁你會見到係跑車嘅氣氛，最搶眼咧就係有3個錶啦，油溫錶啊、水溫錶啊、turbo 錶啊，同埋一個好 classic 嘅 digital 時鐘。咁呢張凳咧亦都係值得一提嘅，佢嘅切割咧係而家唔常用嘅方正嘅切割啦。包身咧係剪裁咧係偏闊嘅，但係佢居然咧有電動嘅前後調校，仲有電動嘅 lumbar support。而家咧仲 work 嘅喎。另一個好先進嘅地方咧就係佢個冷氣操作啦。居然有呢個圖像顯示啦，係可以恒溫控制溫度啦。而居然咧俾我發覺咧喺軚盤底咧多咗個冷氣出風口嘅喎，我嚟吹褲浪嘅。真係好細心。而時至到今日咧，差唔多30年過後咧，呢個冷氣咧仲係鬼死咁凍。GTO 嘅 engine 咧，亦都係殊不簡單嘅。依台咧就係6G72嘅 V6 Twin Cam 24瓦路 Twin Turbo 機器啦。馬力咧當時咧有好多種唔同嘅輸出嘅，但係最高嘅規格咧就係依台㗎啦，280匹嘅輸出啦，400幾牛頓米嘅扭力啦，0至100據講咧當年咧可以喺5.1秒完成，都算快㗎啦喺嗰個年代。
而我查咗少少資料啦，三菱當時開發呢部車呢，就係竟然用咗房車嘅底盤，用邊部房車呢？就係 Sigma 啦，同埋 Dimante 啦。咁呢部車呢，本來呢係頭驅嘅，但係三菱呢將佢變成四驅啦。咁所以呢，你會見到少少蛛絲馬跡嘅 V6 機器係橫置啦，波箱都係橫置啦，因為佢用咗房車嘅底盤，咁車頭唔可以做到咁扁啦，所以呢，喺個車頭冚嘅設計上邊呢，你會見到無端端呢多咗一個唔知攞嚟做咩嘅修飾板。我當年呢喺度研究咗好耐，佢又唔係入風，又唔係散熱，原來因為個塔頂突咗出嚟，咪整嚿嘢改佢咯。終於咧都跳咗上嚟呢部 GTO 啦，咁我都唔怕坦白講，我僆仔嗰陣時咧係因為呢部車嘅外形咧，令到我對佢注意嘅。佢好大部啦，有格燈啦，有好多唔同嘅入風口腮位，咁有隻大尾翼啦，咁感覺上咧係真係幾 muscular 嘅。但係我當年咧睇好多車評啦，咁發現咧依架車咧嗰個名聲咧就真係比唔起嗰啲咩 GTR 啊、NS6 啊、RX7 啊咁普遍咧就話依架車咧得個樣嘅啫，唔快嘅。咁其實點解會唔快咧？咁因為呢架車咧係真係幾重嘅，淨重差唔多去到1750公斤嘅，以一部跑車嚟講咧就重磅嘅。咁呢架車咧有四驅嘅裝置啦，咁正常嘅分佈咧大概就係45:55左緊啦，咁亦都有呢個四輪轉向系統啦，咁佢係得一個同步嘅轉向嘅啫，冇話同步同反向嘅。咁喺實際嘅操作上邊咧，呢架車嘅轉向感咧係的而且確得意嘅。第一就係佢係有動力輔助，而個動力輔助嘅介入咧係非常之大，呢個軚盤咧係極度嘅輕，而輕得嚟咧係冇乜路感嘅。咁呢個都係嗰陣時普遍三菱嘅通病啦。而呢個四轉系統咧係好得意嘅，佢喺高速下佢就會產生啦。咁而喺轉向嗰時咧，你會覺得咧佢扭嘅角度咧遠比你想象中少嘅，咁都係令到呢架車好靈活啦。但係我今日就冇話好盡情咁去劈佢啦，反而咧喺啲橫街窄巷度掉頭咧，我就發覺呢架車咧雖然大部，但係佢嘅回旋半徑咧出奇地少嘅喎，好好領，泊位好方便。咁呢架車280匹嘅輸出啦，咁今時今日就呢啲係一啲好低馬力嘅數字，但係當年咧就係好勁啦，亦都係去到日本車嗰個馬力嘅上限啦。呢架車咧揸完之後咧，令到我發覺當年嗰啲車評人咧又真係冇乜吹水，因為佢嘅低扭咧就真係唔係話太過好嘅，尤其是呢架車咧改裝咗啲大冬菇啦，改裝咗一啲死氣喉嘅部件啦，咁令到呢架車個低扭咧，我相信咧比原裝咧係更差，但係個高轉係好狂嘅。咁換嚟嘅效果係咩咧？你成日咧都要不停咁轉波啦。呢套5前速嘅手動波箱咧，後期就變成6速啦，嗰個分佈會好啲啦。咁前期5速咧分佈上邊咧的而且確唔係話太過理想，好多時咧啲出現咗啲2波 over rev， 3波又唔夠力嘅問題。咁你要頻轉波，你先架車咧先至會揸得醒神嘅。咁再加上呢架車咧換咗個非常之重嘅極力子，咁你喺塞車嘅時候咧係唔好受嘅。但係咧你去到中後段差唔多嗰5000轉之後咧，喂佢 turbo 開晒之後，你會發覺依架車咧嗰個尾段嘅加速力咧係真係一部快車嚟嘅。咁我之前都講過啦，依架車係由房車嘅底盤改建而成嘅。咁當年好多人都話依架車嘅操控係唔得嘅。咁喺依架車入邊咧，我都證實咗，依架車改裝咗，冇咗電子避震啦，變成一套好硬嘅避震。我諗上手嘅車主都係因為依架車嗰個原裝嗰個避震咧，嗰個支撐性唔夠強，所以先換咗呢個啦。咁換完呢個之後咧，得出咩效果咧？就係一套硬避震裝咗落一個唔係太硬嘅車架上邊咧，其實咧補救唔到啲咩嘅。你會覺得呢架車好燉、
好硬，但係咧個車架咧好腍啊，嗰個支撐性唔係好強，尤其是喺啲大上落嘅地方咧，你會發覺呢個車咧多咗好多無謂嘅搖晃，齋上嚟咧嗰個穩定性咧同現今嘅車咧冇得比，係好需要技術去捉摸呢架車嘅動態。佢跳嚟跳去嘅時候，你要周圍捉啦，加上呢個4轉，佢會令到呢架車咧格外敏感啦，所以呢架車咧係好難揸，好難揸得快，好難揸得好。咁對於我嚟講咧，我反而幾中意喎，有挑戰性啊嘛。咁呢架車都差唔多30年嘅歷史啦。咁30年後嘅今日呢，你見到呢架車嘅 condition 呢，其實都仲係非常之好。外殼翻噴過之後，有翻我最中意嗰種紅色嘅光澤感啦。內籠亦都算保養得唔錯嘅。咁唯一就係有少少零件上呢，呢架車呢，據講呢係幾難揾嘅。咁要花啲時間咯，咁揾舊車就係咁啦。咁今時今日咧，要買一架呢啲 GTO 咧，咁其實又唔係話真係好貴嘅。咁成龍當年嗰套霹靂火，亦都冇令到呢架車火紅起嚟啦。咁一般嚟講咧，10零萬開始有交易啦，視乎質素啦。但係你俾咗呢個錢之後，你預咗要有一筆錢去維修去保養啦，因為佢嘅原裝避震係好難搞嘅，4轉系統係好難 set 嘅。咁從 GTO 嘅身上咧，你體驗到三菱以前做車嗰種大膽嗰種幹勁，即係佢好肯投放放一啲最高級嘅科技、最新嘅技術落一啲旗艦嘅車型上邊啦。縱使呢啲技術可能未必 work 嘅，但係你擺咗落去，成件事咧感覺咧真係會高級好多嘅。咁去到而家30啦，咁變咗做一啲7人車，冇乜新產品嘅車廠。咁其實我幾慨嘆嘅。其實想當年嘅30係好巴閉嘅，即係第一部7人車 Space Wagon 就係由佢哋所創嘅啦。Evo 亦都係一個光輝嘅年代啦。咁我個人好希望即係三菱可以再次振作起上嚟，即係做翻啲好車俾啲車迷咯。咁呢部 GTO 我覺得佢唔係一部好車嚟嘅，唔係一部好嘅跑車，但係佢好值得去收藏咯。有我就得㗎啦。